煉靈的奇妙秘密。伊萬諾修女訪問瑪利亞閃馬第4集。喺臨終嘅時候，天主對每一個靈魂嘅顯露係咪都係相同㗎？每一個人都會了解自己嘅一生，同埋知道自己將要受到乜嘢嘅苦。每一個人都唔同㗎。天主對每一個靈魂所顯露嘅係取決於各人嘅一生。瑪利亞，臨終嘅時候，魔鬼係咪都會獲准去襲擊我哋㗎？係准許㗎，就係因為咁，眾人都可以獲得恩寵去抵抗佢哋㗎，去趕走佢哋。因為咁，人如果唔想同佢哋有啲乜嘢嘅瓜葛，魔鬼就無能為力㗎啦。咁真係天大嘅喜訊啊！當某一啲人知道佢哋將要去世嘅時候，佢哋應該點樣準備自己先至係最好呢？佢哋應該將自己完全咁交付俾天主，將自己所有嘅痛苦都奉獻俾佢，全心喜悅咁安躺喺天主之內。我哋對將要死嘅人應該抱住一啲乜嘢嘅態度呢？我哋可以為佢哋做啲乜嘢先至係最好㗎？虔誠咁為佢哋祈禱咯。我哋應該講真話，幫助佢哋準備迎接死亡㗎。瑪利亞，你可唔可以俾嗰啲希望喺世上變成聖嘅人一啲忠告啊？應該要好謙遜，唔應該太過自我㗎。驕傲係魔鬼設置嘅最大陷阱啊！瑪利亞，話俾我哋聽啊，可唔可以求天主賜俾我哋喺在世嘅時候完成咗煉獄嘅刑期，以免死後落煉獄㗎？可以。我認識過一位嘅神父同埋一位嘅少婦，兩個人都患咗肺癆病，住喺醫院裏面。少婦對神父咁話：讓我哋一齊求天主俾我哋在世嘅時候多受一啲嘅痛苦，好能夠使我哋死後可以直上天堂啊！神父就回答佢咁話：我唔敢咁樣去要求。喺佢哋身邊有一位修女聽到佢哋咁樣嘅談話，少婦同埋神父先後都相繼去世。神父顯示俾嗰個修女，對嗰個修女咁話：我如果可以好似嗰位少婦咁信賴，我亦都可以直上天堂啦。瑪利亞，多謝你舉咗咁多美妙嘅見證啊！喺呢個時候，瑪利亞要求休息5分鐘，因為佢要去餵雞。等咗一陣，佢返嚟啦，訪問又再繼續。瑪利亞，煉獄有冇一啲唔同程度嘅呢？有㗎，有唔同程度嘅精神痛苦。每一個靈魂都有佢哋獨特嘅苦㗎，有好多程度嘅。靈魂會唔會知道世界上邊將會發生嘅事㗎？知道㗎，但唔係所有都知道咯。有時呢一啲嘅靈魂會唔會話俾你知將會發生一啲咩事㗎？佢哋會講㗎，有啲乜嘢喺門口啊？唔會講啲乜嘢嘅，佢哋只係會透露可以使我哋歸依嘅事咯。瑪利亞，咁喺煉獄裏面嘅苦，會唔會係比起世上邊最大嘅苦更加難受㗎？都係嘅，不過唔係實質性嘅痛，而係喺靈性上面嘅苦咯。靈魂嘅痛苦比肉身嘅痛苦更加難受。係啊，好難形容哦。耶穌會唔會去煉獄嗰度㗎？從來冇煉靈講過俾我聽，見過耶穌去煉獄喎。喺煉獄嗰度係天主之母咯。我曾經請過一個煉靈去幫我揾一個受託要揾嘅煉靈，佢同我講佢唔可以去揾佢哋㗎，係慈悲之母話俾我知關於其他煉靈嘅事，仲有就係升咗天堂嘅靈魂係唔會去煉獄㗎，
不過眾天使就會去煉獄嘅，亦有聖彌額爾大天使會去啦。每一個煉靈嘅守護天使都會去陪伴佢哋左右嘅，真係好啊！眾天使都會同我哋喺一齊，但係眾天使喺煉獄裏面做啲乜嘢㗎？佢哋安慰同埋減輕煉靈嘅痛苦咯，煉靈甚至可以見到佢哋㗎。哦，真係不可思議啊！如果你可以再講多啲呢啲關於天使嘅故事，簡直使我想去煉獄添。仲有一個問題啊，你知道好多現代嘅人都相信投胎轉世呢個觀念，煉靈曾經提及過呢一啲話題嘛？煉靈都有提過，天主只係賜每一個人一條生命嘅咋。不過有啲人又會講，只係得一世，係唔足夠時間去認識天主同埋皈依嘅，呢個係唔公平嘅。你又會點樣回答呢？所有嘅人都係有天賦嘅信德良知，就算係唔信教嘅，佢哋亦都會絕對咁認識天主噶。唔認識天主嘅人係唔存在嘅。每一個靈魂都會有分辨善惡嘅良知，當然啦，程度係會唔一樣嘅。就係咁，每一個人都會懂得正邪之別，憑住佢哋嘅良知，每一個靈魂都可以成聖噶。咁自殺嘅人有啲咩結果噶？有冇自殺嘅靈魂探訪過你啊？到目前為止，我仲未曾遇到過因為自殺而喪亡嘅靈魂。當然啦，呢個唔係從來冇嘅。煉靈都經常咁話俾我聽，接近啲自殺嘅人，因為佢哋嘅疏忽同埋中傷而使到他人自殺，咁樣就有罪債啦。於是我就問瑪利亞，自殺嘅靈魂會唔會後悔呢？佢話會㗎，大多數嘅人都因為病痛而自殺。自殺嘅靈魂係會後悔㗎，因為喺天主嘅光裏面，佢哋立即咁明白到喺佢哋原本應有嘅餘生裏面，天主為佢哋準備嘅恩寵。佢哋真係可以睇到剩餘嘅歲月㗎，佢哋就會明白到本可以將餘生奉獻俾天主，以幫助人靈。最後使佢哋最痛心嘅就係明白到本應該做嘅善行，因為自殺而做唔到。不過如果係由於病痛而自殺嘅，天主一定會體諒嘅。瑪利亞，用毒品或者係用過量嘅藥物而自毀嘅靈魂有冇嚟探訪過你呀？有啊，但係佢哋都不至於喪亡嘅，係睇下基於乜嘢原因佢哋服食嘅呢一啲嘅藥物。不過佢哋一定要去煉獄受苦。假如我對你話，我嘅身心受到好大嘅痛苦，我唔能夠忍受，我想死啊！咁我可以點樣做啊？係啊，經常都有呢啲情況噶。我就會咁樣話，我嘅天主啊，我奉獻痛苦為拯救煉靈，就係咁樣做，可以更新我哋嘅信德同埋勇氣噶。但係而家再冇人會咁樣做啦。都可以咁樣講啦，咁樣嘅奉獻，靈魂係會添福噶，增添佢喺天堂上面嘅喜樂。喺天堂裏面有住千萬種嘅喜樂，每一種嘅喜樂都係完全嘅喜樂。喺天堂裏面，所有嘅願望都可以實現，每一個人都會知道自己應得嘅喜樂噶。瑪利亞，信其他宗教嘅靈魂，例如猶太教啦，佢哋會唔會都嚟探訪過你呀？有啊，佢哋都好開心噶。任何活喺信德裏面嘅人都係快樂嘅，就係因為咁，最能夠賺取天堂嘅途徑就係藉住天主教信仰啦。咁有冇宗教係對靈魂有害嘅呢？咁又冇噶。世界上邊好多嘅宗教，最接近天主教嘅
就係東正教同埋基督教咯。有好多基督徒都會念玫瑰經㗎，但係呢一啲教派係邪惡嘅，佢哋就應該盡可能咁使人脫離呢一啲嘅邪教啦。咁煉靈裏面有冇司鐸㗎？我睇見瑪利亞嘅眼轉向咗天，好似正喺度講：哎呀，有㗎，有好多。佢哋冇鼓勵教友恭敬聖體啦。就因為咁，總體上嘅信仰受到傷害。佢哋經常因為疏忽祈禱而落到呢個煉獄嘅，忽略咗祈禱係會減少佢哋嘅信德噶。不過，亦都有好多司鐸係直升天堂噶。真心想要按照天主嘅旨意而生活嘅眾司鐸，你會對佢哋講啲乜嘢啊？我會勸佢哋時常咁樣向聖神祈禱咯，每日都要念玫瑰經啊。瑪利亞，煉獄裏面有冇小朋友㗎？有啊，不過對佢哋嚟講，喺煉獄嘅時期係唔會太長嘅，亦都唔會太痛苦，因為佢哋冇足夠嘅辨別能力啊嘛。我知道小朋友呢都曾經探訪過你啦。你講過關於一個小朋友嘅故事，佢只係4歲，係嚟探過你嘅嗰個靈魂裏面年紀最輕嘅一個。點解佢會去煉獄嘅？因為佢同佢嘅孖生姊妹同時係收到媽媽俾佢哋嘅聖誕禮物，每一個人都同樣有一個公仔。呢個細路女就將自己嘅公仔整爛咗。喺冇人注意到嘅時候，佢就換咗佢姊妹嘅嗰個公仔。佢明知咁樣做係會傷害佢嘅姊妹嘅心嘅，佢亦都明知道咁樣係講大話同埋唔公平嘅。因為喺呢件事裏面，呢個可憐嘅細路女就要嚟到煉獄啦。其實細路仔通常比大人更加有良知嘅。細路仔最緊要嘅就係唔好講大話，佢哋對唔誠實嘅識別能力有好強嘅觸覺噶。瑪利亞，家長可唔可以幫助細路仔去塑造佢哋嘅良心噶？最重要嘅就係以身作則咯，次要嘅就係祈禱。家長應該祝福子女啦，好好咁教導佢哋關於天主嘅知識咯。非常重要啊！現在我哋先喺呢一度暫停一下，讓大家喺剛才聽到嘅內容裏面去消化同埋思考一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